兩張卡夾埋回水525磅，呢度講緊 3.5% 啊！你話成件事幾咁賤格啊？你話？大家好啊，今集講錢啊，去片。大家好，我係 Valerie， 我係 Ryan， 歡迎收睇為食 VR 在英國。咁我哋對上嗰兩條講車嘅資訊片，如果你唔係揸車嘅話，就可能覺得好冇癮。咁所以今條片呢，就係 as soon as 你住喺英國嘅話，都一定啱睇。因為我哋會好 hardcore 咁樣分析英國市面上面18張最多 rewards 嘅回水信用卡，每一張嘅儲分制度、迎新優惠等等。希望你哋睇完呢條片之後，可以揾到一張或者唔止一張適合自己嘅英國信用卡啦。好，嚟啦！講笑啫，頭先閃出嚟嗰幾個圖表，只係總結嘅其中一部分啫。咁我哋想表達啲咩呢？就係信用卡嘅獎賞制度其實係一樣非常複雜嘅嘢嚟嘅。有好多嘢可以金錢化，但有好多係唔可以嘅。可以金錢化嘅，我哋都有好多假設。所以懇請各位有心申請一張啱自己嘅信用卡嘅觀眾，唔好跳住條片嚟睇，一定要由頭睇到尾啊！首先我哋會將我哋要分析嗰18張信用卡歸納做3個類別嘅。第一個類別就係 non-Amex 信用卡，咁顧名思義就係 Amex 或者 American Express 以外有得回水嘅信用卡。我哋將呢類卡同 Amex 分開分析啊，因為 Amex 卡普遍都係多啲着數嘅，但就比較多地方唔肯收 Amex， 所以我哋認為如果你淨係諗住擁有一張信用卡嘅話呢，嗰張信用卡唔應該係 Amex。咁呢類嘅信用卡有7張。咁第二個類別就當然係 Amex 信用卡啦。咁我哋會分析8張 Amex 信用卡嘅。第三個類別就係 Store Specific 信用卡。呢類信用卡係啲大型公司 issue 嘅，例如 Sainsbury's 同 Marks and Spencer。佢哋嘅獎賞制度通常係如果你喺佢哋公司消費會儲到勁多分，而呢啲分好多時只可以喺佢哋鋪頭度用翻嘅啫。相反，如果你用佢哋嘅卡喺出邊消費，着數係近乎零咁滯。所以如果你申請得呢類卡，即係代表你鍾情嗰間公司，而唔係日常生活咁用。所以我哋將佢哋歸納喺自己一個類別裏邊。好，準備好就嚟啦。Non-Amex 信用卡 HSBC 有3張。第一張 HSBC Rewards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積分單位係 Rewards Point， 一個 Rewards Point 等於 0.01 磅。迎新優惠係第一次用張信用卡，你會收到2500個 Rewards Point， 即係等於25磅。之後每消費5磅就會賺到一個 Reward Point， 即係相當於每使1磅會回水 0.002 磅。同埋就係如果你喺1年內消費滿1萬磅，佢會獎你2500 Rewards Point， 即係25磅。呢張卡唔使俾年費，申請條件係你稅前嘅年薪要有最少6800磅，有 HSBC 戶口，同埋過去嗰6個月每個月都要擺最少1750磅喺個戶口度。好，假如你擁有呢張卡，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好啦，咁講第二張卡之前呢，我哋要講下點樣金錢化 British Airways 嘅 Avios 嘅，因為第二張卡係涉及到呢樣嘢嘅。BA 嘅 Avios 除咗可以喺 BA 同埋 Qatar Airways 嗰度換機票之外呢，佢哋可以同 Sainsbury's 同 Argos 嘅 Nectar Points 自由兌換嘅。每250 Avios 可以換400個 Nectar Points， 即係每個 Avios 等於 1.6 個 Nectar Points。而 Nectar Points 係可以當錢咁樣喺 Sainsbury's、Argos 等等嘅鋪頭度使嘅，每一分 Nectar Points 係等於 0.005 磅，即係話 Avios 如果轉換成 Nectar Points 係相當於每個 Avios 等於 0.008 磅嘅。咁要留意翻啦 ，throughout 我哋呢條片呢，我哋都會咁樣金錢化 Avios 嘅，但要留意一樣嘢啦 ，Avios 如果用嚟喺 British Airways 度換 Business Class 嘅機票嘅話呢，佢嘅金錢等值係會大過 0.008 磅嘅。但係我哋唔會喺呢條片度考慮呢樣嘢，因為用 Avios 換機票實在太難同埋太唔 flexible 啦。跟住 HSBC 第二張卡 HSBC Premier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積分制度係每2分可以換一個 Avios， 即係每分等於 0.004 磅。或者每1500分換5磅嘅 gift card， 咁佢有一堆鋪頭可以揀嘅。呢個情況即係每分等於 0.0033 磅。講到呢度，精明嘅你應該會發現攞佢啲分去換 Avios 會着數啲啦。咁呢張卡咧係冇迎新優惠嘅，每消費1磅會儲到1分，
即係你每使1磅會回水0.004磅。咁呢張卡仲有另外2個重要嘅 benefits 嘅，就係如果你擁有呢張卡咧，你可以俾20磅 per person 使用 Lounge Key Cover 嘅機場貴賓室，全世界有750個嘅。仲有就係如果你用呢張卡去買一樣50磅至2000磅嘅 household appliances， 你可以幫件產品登記2年 extended warranty。T's and C's apply。呢張卡係冇年費嘅，但申請條件係你要係 HSBC Premier Customers。要成為英國 HSBC Premier 嘅客戶，你要喺 HSBC 擁有5萬磅嘅存款或者投資，即係香港門檻嘅一半，或者年薪75000磅以上，又或者喺其他國家擁有 HSBC Premier 戶口。好啦，假如你擁有咗呢張卡啦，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注意翻啦，呢張圖表係 ignore 咗機場貴賓室同埋 household appliances、extended warranty 呢2樣 benefit 嘅，因為我哋冇可能將呢2樣嘢金錢化。跟住 HSBC 第3張卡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積分制度同頭先 Premier Credit Card 一模一樣，所以唔講多次啦。總之就係1分等於0.004磅啦。佢有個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90日消費滿2000磅，佢就會獎你4萬分，即係相對於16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會儲到2分，即係每1磅會回水0.008磅。同埋如果你喺1年內消費滿12000磅，佢會獎多你4萬分，即係相當於160磅。呢張卡有個好重要嘅 benefit 嘅，就係佢俾卡主無限次免費使用 Lounge Key Cover 嘅機場貴賓室。但係呢張卡有個195磅嘅年費嘅，同埋又係 HSBC Premier 客戶先可以申請嘅。好啦，假如你擁有咗呢張卡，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要注意翻啦，呢張圖表係 ignore 咗機場貴賓室呢個 benefit 嘅。跟住第4張 Non-Amex 卡就係 Lloyds Bank Cashback Credit Card。佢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90日消費滿1000磅，佢會獎你20磅，同埋就係你每年頭嗰4000磅消費會有 0.25% 回贈，4000磅之後就會有 0.5% 回贈，咁係冇回贈嘅上限嘅。呢張卡係冇年費嘅，只需要一個 regular annual income， 唔係 unemployed， 唔係學生就可以申請噶啦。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第5張 Non-Amex 卡就係 Barclay Card Rewards Card， 佢冇迎新優惠，你消費幾多都係 0.25% 回贈，即係每消費1磅回水 0.0025 磅。呢張卡有個 benefit 嘅，就係佢會送你5個月 Apple Music、Apple TV Plus、Apple News Plus 同 Apple Arcade。但要留意翻啦，就係如果你之前已經用過呢啲 services， 佢就唔會送咁多個月俾你嘅。咁詳情就請參考觀望啦。呢張卡係冇年費嘅，但係如果想申請嘅話咧，就要最少21歲，過去2年擁有英國嘅 permanent address， 同埋年薪最少2萬磅。呢幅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啦。咁呢張圖表係 ignore 咗 Apple Music 呢個 benefit 嘅。第6張 Non-Amex 卡就係 Barclay Card Avios Card， 佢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1000磅，佢會獎你5000 Avios， 即係相當於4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可以儲到1個 Avio， 即係每消費1磅可以回到水 0.008 磅。佢有2個重要嘅 benefits 嘅，第一就係同頭先講嗰個5個月嘅 Apple Music 一樣，咁我唔重複啦。第二就係如果你喺1年內消費滿2萬磅，佢會送你一張 BA Cabin Upgrade Voucher 俾你。呢張 voucher 係可以用嚟 upgrade 你嗰張用 Avios 換翻嚟嘅機票嘅。嗱，要注意啦，係一定要用 Avios 換翻嚟嘅機票，唔可以用錢買翻嚟嘅機票嚇，同埋係唔可以 upgrade 上 first class 嘅。申請條件同頭先嗰張一樣，要夠21歲，過去2年有英國嘅 permanent address， 同埋年薪最少2萬磅。咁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有幾多錢回贈啦。咁呢張圖表係 ignore 咗 Apple Music 同埋呢個 Cabin Upgrade Voucher 嘅benefit 嘅。好，第7張，最後一張要分析嘅 Non-Amex 卡就係 Barclay Card Avios Plus Card。呢張卡同頭先嗰張大致上相似，佢嘅迎新優惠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3000磅，
佢會獎你25,000 Avios， 即係相當於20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會儲到 1.5 Avios， 即係每消費1磅會回到水 0.012 磅。咁佢都係有兩個重要嘅 benefits 嘅。第一就係同頭先嗰兩張卡一樣嘅5個月 Apple Music 啦。第二就係同頭先張卡一樣嘅 BA Cabin Upgrade Voucher。但係呢張卡只需要喺1年內消費滿1萬磅就可以攞到呢張 voucher 㗎啦。咁呢張卡係有一個240磅嘅年費嘅。申請條件同頭先嗰兩張卡一樣，都係要夠21歲，過去2年要有英國嘅 permanent address 同埋年薪最少2萬磅。咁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啦。咁呢張圖表係 ignore 咗 Apple Music 同埋 Cabin Upgrade Voucher 呢兩個 benefits 嘅。好啦，咁講完7張 non-Amex 嘅信用卡，我哋做一個小總結先。咁我哋頭先講嘅每一張卡咧，都 show 咗個圖表，顯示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啦。咁我哋而家將嗰7條線畫落同一個圖表度比較下啦。咁注意啦，我哋而家係淨係講錢，唔講其他 benefit 嘅，例如機場貴賓室、Apple Music、BA Cabin Upgrade Voucher 等等都唔講住嘅。好啦，嗱，望住呢幅圖咧，我哋就可以發現到一樣嘢嘅，就係如果你諗住申請一張信用卡攞翻嚟碌一次就唔要嘅話咧，可以申請呢個 HSBC Rewards Credit Card， 因為你攞住呢張卡翻嚟碌一次就唔要嘅話咧，你都可以賺到25磅，都幾爽皮嘅。跟住，假如你1年會用張卡消費1000磅至11,999磅嘅話，着數最多就係 Barclays Card Avios Card， 佢基本上跑贏其他卡成條街嘅。OK， 咁我哋改一改圖表個 X-axis 就再繼續分析啦。假如你每年會用張卡消費12,000磅或以上嘅話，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就變成咗最着數嗰張啦。當然呢張卡嘅申請門檻就有啲高啦。如果無視咗呢張卡，只要你每年用張卡消費2萬磅樓下嘅話咧， Barclays Card Avios Card 都係最着數嗰張嚟嘅。但如果你會用張卡每年消費2萬磅以上，咁 Barclays Card Avios Plus Card 就會變咗最着數嗰張啦。如果你每年用張卡消費41,000磅或以上嘅話咧， Barclays Card Avios Plus Card 甚至會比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係更加着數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咁有米，一年使咁多錢嘅話，點解唔申請幾張信用卡食幾家茶飯呢？我要晒。咁講完錢，而家就總結下嗰啲金錢化唔到嘅 benefits 啦。咁呢啲 benefits 有冇用就真係好見仁見智嘅，亦都好 depend on 你自己嘅 lifestyle。咁如果係機場貴賓室方面，就一定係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最好噶啦，佢俾你無限次入貴賓室。咁其次咧就係 HSBC Premier Credit Card， 俾你要20磅入一次。5個月 Apple Music 嗰個 benefit 咧，3張 Barclays Card 都有嘅，蘋果嘅 fans 可以留意翻啦。唔知有冇觀眾好彩，成日都可以用到飛行里數換機票呢？如果有嘅話， Barclays Card 嗰2張 Avios Card 嘅BA Cabin Upgrade Voucher 就可能啱你用啦。最後就係 HSBC Premier Credit Card 會有2年 Extended Warranty on Household Appliances 嘅，咁大家留意翻啦。跟住落嚟就係講我哋第2個類別嘅信用卡 Amex， 即係 American Express。咁我哋頭先都提過啦，點解 Amex 卡要分開講呢？就係因為佢哋自帶一個麻煩嘅，就係唔少地方都唔肯收 Amex 卡嘅。嗱，咁我哋再重申一次啦，就係如果閣下淨係諗住申請1張信用卡嘅話呢，我哋係唔建議嗰張係 Amex 嘅。不過 Amex 卡普遍係勁多着數嘅，咁嚟啦。8張 Amex 裏邊嘅第1張 Amex Platinum Cashback Everyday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迎新優惠，如果你喺佢頭3個月消費嘅頭2000磅，會有 5% 現金回贈，即係相當於100磅。之後2000磅至1萬磅消費會有 0.5% 回贈，1萬磅或者以上嘅消費會有 1% 回贈。但係要留意翻啦，如果你1年內用張信用卡消費唔夠3000磅嘅話呢，你係1毫子回贈都攞唔到嘅。不過呢張卡就係冇年費嘅。咁呢張 Amex 卡同埋之後會講嘅7張都係一樣嘅，都係冇咩特別嘅申請門檻嘅。只要你夠18歲，有住址證明，冇不良嘅信貸記錄就可以申請噶啦。嗱，呢張圖表就 show 咗你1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第2張要分析嘅 Amex 卡就係同頭先嗰張差唔多嘅 Amex Platinum Cashback Credit Card。呢張卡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
消費嘅頭2500磅會有5% 嘅現金回贈，即係相當於125磅。跟住2500至1萬磅嘅消費就會有 0.75% 回贈，1萬磅以上嘅消費就會有 1.25% 回贈啦。呢張卡係有一個25磅嘅年費嘅。嗱，咁呢幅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一年用張信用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啦。第三張 Amex 就係 Amex Rewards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積分制度就係 Membership Rewards Point， 我哋將佢簡稱為 MR Points。MR Points 嘅用途非常之多，包括一個 MR Point 可以換一個 Avios， 即係 0.008 磅嘅等值，換 0.0045 磅喺 Amazon、Argos、Asda、Boots 等等地方 shopping， 換 0.005 磅喺 Costco、Currys、Harrods、Marks & Spencer、Selfridges 等等嘅 gift card， 2個 Hilton Honor Points， 1.5 個 Marriott Bonvoy Points， 3個 Radisson Rewards Points 等等嘅。不過我哋分析完之後咧，就發現咧將 MR Point 換做 Avios 先係最抵最 flexible 嘅 option， 所以我哋都係會將一個 MR Point 金錢化為 0.008 磅嘅。呢張卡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2000磅，你就會攞到1萬嘅 MR Points， 咁即係等於80磅。之後每1磅嘅消費就會賺到1 MR Point， 咁即係每消費1磅會回水 0.008 磅。咁呢張卡係冇年費嘅，咁呢個圖表就 show 咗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第4張要講嘅 Amex 就係 Amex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佢嘅積分制度同頭先張卡一樣，都係 MR Points。咁佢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3000磅，佢就會獎你2萬個 MR Points， 即係等於160磅。之後每消費1磅可以賺1個 MR Point，即係每磅消費回水 0.008 磅。另外就係如果你一年內消費滿15000磅嘅話，佢會獎你1萬個 MR Points， 即係等於80磅。仲有佢每個月會俾你2次5磅嘅 Deliveroo 回贈，即係相當於120磅一年。最後就係呢張卡俾你一年內2次免費使用機場貴賓室，咁全球有1300個貴賓室可以俾你任揀嘅。而呢張卡第一年嘅年費係免嘅，之後咧就140磅一年。呢幅圖就 show 咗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張圖表咧係冇計到機場貴賓室嗰個 benefit 嘅。第5張 Amex 就係 British Airways American Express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嗰3個月消費滿1000磅嘅話，會有5000個 Avios， 即係相當於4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咧會賺到1個 Avios， 即係每磅消費回水 0.008 磅。咁呢張卡有個 benefit 嘅，就係如果你一年內消費滿12000磅嘅話咧，佢係會送張 companion voucher 俾你嘅。呢張 voucher 有2個用法嘅，你可以 either 用 Avios 換機票嘅時候買1送1，但記住都係要俾稅㗎嚇。又或者你用 Avios 換一張機票俾自己嘅時候咧，你要俾嘅 Avios 有半價優惠。咁要留意啦，呢張 voucher 咧只係適用於 economy class 嘅啫。咁呢張卡係冇年費嘅。咁咧呢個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呢個圖表咧係冇計到 companion voucher 嗰個 benefit 嘅。跟住第6張 Amex 就係同頭先嗰張差唔多嘅 British Airways American Express Premium Plus Card， 佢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3000磅嘅話咧，就會有25000個 Avios， 即係相當於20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會賺到 1.5 個 Avios，即係相當於每磅消費回水 0.012 磅。咁呢張卡係有2個 benefits 嘅。第一就係如果你喺1年內消費滿1萬磅嘅話，佢會送張companion voucher 俾你。而呢張 voucher 同頭先介紹張差唔多嘅啫，唯一嘅分別就係呢張 voucher 係適用於任何 cabin class 嘅。第二就係呢張卡係包咗 travel accident and travel inconvenience insurance 嘅。呢張卡係有個250磅嘅年費。咁呢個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張圖表咧又係冇計到 companion voucher 同埋 insurance 呢2個 benefit 嘅。第7張 Amex Nectar Credit Card， 呢張卡嘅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3個月消費滿2000磅嘅話咧，就會有2萬個 Nectar Points， 即係相當於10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會賺到2個 Nectar Points， 即係每磅消費回水 0.01 磅。呢張卡第一年係免年費嘅，之後就25磅一年。咁呢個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
好啦，最後一張 Amex 卡亦都係張比較特別嘅 Amex 啊，就係 The Platinum Card。呢張卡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有勁多 benefits 啊，係多到我哋講都講唔完咁滯，仲有好多係金錢化唔到嘅添。咁呢啲 benefits 咧，我哋就盡量講啲緊要嗰啲啦，但係 full list 咧就請參考官網啦。咁呢張卡啱唔啱你咧，就真係好睇你 lifestyle 嘅。好嚟啦，佢嘅積分制度都係 MR Point， 咁呢個頭先講過，所以唔重複啦。迎新優惠就係如果你喺頭嗰6個月消費滿6000磅嘅話，佢會獎你6萬個 MR Points 同埋200磅 Travel Credit。呢啲 Travel Credit 咧要喺 American Express 個網嗰度預訂旅遊嘅時候用嘅。咁呢個迎新優惠嘅等值夾埋係680磅。之後就係每消費1磅可以儲到1個 MR Point， 即係相當於每磅消費回水 0.008 磅。另外佢仲包咗每年150磅 UK Dining Credit 同埋150磅嘅 Non-UK Dining Credit。咁官網裏邊咧就有個 Restaurant List 嘅，個 list 裏邊嗰啲都係高級餐廳嚟㗎。咁 Non-UK List 裏邊會有一堆香港嘅餐廳嘅。仲有100磅 Harvey Nichols Lifestyle Credit， 免費無限次使用機場貴賓室，仲可以俾你帶多個 guest 入去添。同埋呢個機場貴賓室嘅 list 咧，仲包括咗超豪華嘅 Centurion Lounge 嘅。Worldwide Travel Insurance、Hilton Honors 同 Marriott Bonvoy 嘅 Gold Elite Status 等等，仲有好多嘅，不過真係講唔晒啦。呢張卡嘅年費係575磅。咁呢幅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呢張圖表咧就包括咗呢個200磅嘅 Travel Credit、150磅嘅 UK Dining Credit 同埋100磅嘅 Harvey Nichols Lifestyle Credit。咁但係就冇包到150磅嘅 Non-UK Dining Credit、機場貴賓室、Travel Insurance 等等其他 benefits 嘅。好啦，咁講完呢8張 Amex 又係時候做個小總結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唔講錢住，講咗啲金錢化唔到嘅 benefits 先。咁我哋就發現咧 Amex 嗰啲金錢化唔到嘅 benefits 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同旅行有關嘅。最勁嗰張唔使諗，一定係 The Platinum Card 㗎啦。個 list 長到我哋都唔想再提啦，所以我哋暫時忘記佢先。其他 Amex 方面，嗰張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可以俾你每年2次使用機場貴賓室。BAAE Premium Plus Card 包旅遊保險，同埋 BAAE Credit Card 仲有 BAAE Premium Plus Card 都有嘅 Companion Voucher。咁呢堆 benefits 啱唔啱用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好啦，而家齋講錢啦。當我哋將頭先嗰8條線畫落同一個圖表比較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睇到，如果唔計 The Platinum Card， 基本上 Amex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係贏成條街嘅。跟住就係 Neta Credit Card。而如果你每年用張卡嘅消費係 between 6000磅至14999磅嘅話， The Platinum Card 係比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係着數啲嘅。但呢個係 based on 一個假設，就係你要用得着 The Platinum Card 嗰啲 credit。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會做咗張卡嘅奴隸，俾張卡帶住你去消費㗎啦。喺呢個時候，我哋比較一下兩張最好嘅 Non-Amex 信用卡，分別就係 Barclaycard、Avios Card 同埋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同埋兩張最好嘅 Amex， 分別就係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同埋 Nectar Credit Card。By the way， 我哋唔會再講 The Platinum Card， 因為佢實在太離地啦。嗱，呢張圖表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 Amex 嗰啲回贈咧，真係多過 Non-Amex 嗰啲好多嘅。嗱，咁我哋講到呢度咧，可能都仲未解答到你嘅問題。如果齋講錢嘅話，究竟應該申請邊張信用卡呢？嗱，其實呢張圖表咧話到俾我哋聽好多嘢嘅。首先就係如果你淨係諗住申請一張信用卡，咁我哋當然係建議嗰張係 Non-Amex 啦。咁就係 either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Mastercard 或者係 Barclaycard Avios Card。咁要睇你一年使幾多錢，同埋有冇 HSBC Premier。如果你諗住申請一張 Amex， 一張 Non-Amex， 咁你就可以拿住幅圖表玩下啦。假如你一年係使15000磅嘅話，你就可以整張 HSBC Premier World Elite 使12000磅，回水221磅，同埋整張 Amex Preferred Rewards Gold Credit Card 使3000磅，回水304磅。兩張卡夾埋回水525磅，呢度講緊 3.5% 啊！你話成件事幾咁賤格啊？你話好，咁跟住再望一望，有冇單一張信用卡係可以俾到你咁多回贈？係冇噶。咁希望講到呢度大家都識玩啦。By the way， 我自己個人係有用緊 Amex 嘅。如果閣下想申請任何一張 Amex 又唔介意嘅話，你可以用下面嗰條 invitation link。如果申請成功，我同你都有額外分儲㗎。
好，條片未完嘅，唔好忘記我哋仲有第3類信用卡，就係 Store Specific 信用卡。咁我哋會分析3張 Store Specific 信用卡嘅。第一張就係 Sainsbury's Bank Nectar Credit Card， 咁就係為 Sainsbury's、Argos、Habitat 同埋 Two Clothing 而設嘅。佢哋嘅迎新優惠就係你喺2個月內喺呢4間鋪頭消費滿400磅，佢就會獎你8000個 Nectar Points， 即係相當於40磅。之後你用張卡喺呢4間鋪頭消費滿2磅，賺1個 Nectar Point， 即係相當於每磅消費回水 0.0025 磅。咁呢張卡咧係冇年費嘅，咁呢幅圖表咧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喺嗰4間鋪頭使幾多錢，就會有幾多錢回贈。咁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呢張卡基本上咧就係攞佢個40磅嘅迎新優惠嘅啫，冇乜其他着數。第二張 Store Specific Credit Card 就係 Marks & Spencer Credit Card， 佢嘅積分制度就係每100個 Reward Points 可以當1磅喺 Marks & Spencer 度用，即係每分值 0.01 磅。佢嘅迎新優惠就係喺3個月內喺 Marks & Spencer 消費滿100磅，同埋幫襯最少3次，佢會送你35磅嘅 Marks & Spencer Gift Card。要留意翻啦，呢個迎新優惠會喺2022年嘅10月4號度完嘅。之後就係喺 Marks & Spencer 每消費1磅會獎你2個 Rewards Point， 相當於每磅消費回水 0.02 磅。咁呢張卡係冇年費嘅，申請條件係年薪要有最少6800磅。呢幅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喺 M&S 使幾多錢，就會有幾多錢回贈。第三張 Store Specific Credit Card 就係 Marks & Spencer Credit Card with Club Rewards。正確啲嚟講，佢其實係我哋頭先講嗰張 Marks & Spencer Credit Card 加個 Club Rewards 落去嘅。積分制度同迎新優惠同頭先講嗰張一模一樣，但係佢會送多一張20磅嘅 Marks & Spencer Gift Card 俾你嘅。要注意啦，呢個優惠都會喺2022年嘅10月4號度完嘅。除此之外，就係喺 Marks & Spencer 每1磅消費賺4個 Reward Points， 相當於每磅消費回水 0.04 磅。另外仲有65磅 Marks & Spencer Voucher， 喺 Marks & Spencer Online 買嘢 Next Day Delivery 唔使加錢，同埋喺 Marks & Spencer Cafe 有32杯熱飲。呢張卡有個120磅嘅年費，申請條件同頭先一樣，都係要有年薪最少6800磅。咁呢幅圖表就 show 咗俾你睇，你一年用張卡喺 M&S 使幾多錢，會有幾多錢回贈。咁我哋將普通嗰張 M&S Credit Card 畫埋落個圖表度，方便大家做比較。咁大家可以睇到，如果你一年內唔喺 M&S 使超過1750磅嘅話，用普通嗰隻 M&S Credit Card 其實就夠噶啦，唔需要俾120磅去 join 個 Club Rewards。好啦，咁我哋終於都講完18張回水信用卡啦。但喺我哋走之前呢，我想提翻大家一樣好重要嘅嘢嘅，就係記得一定要月尾準時還錢俾信用卡公司。如果唔係啲着數多都唔夠冚銀行啲利息啊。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可以揾到一張或者幾張啱自己嘅信用卡啦。記住做個精明嘅消費者，同埋借錢梗要還，咪俾錢中介。又嚟到我哋一片一餐廳嘅環節啦！太耐冇返鄉下嘅香港人係咪好掛住鄉下嘅味道呢？今日我哋介紹英國南面 Brighton 紅人街裏面嘅一間日式串燒餐廳 Bincho Yakitori。佢哋嘅各種燒物都相當唔錯，個人就好中意佢嘅燒 pork belly、雞翼、飯團，仲有佢個好邪惡嘅燒雞皮。佢好食到我哋成日都唔記得影相就食晒。要去 Brighton 喺倫敦南面揸車或者搭火車落去，只需要1個鐘左右。大家不妨喺週末或者假期去試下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頭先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我哋下一條片見，拜拜。